識字故事：食蘋果。姐姐俾欣欣一個蘋果，哥哥都俾明仔一個蘋果。欣欣同明仔一齊食蘋果。欣欣嘅蘋果跌咗，佢喊住話：我個蘋果跌咗啊！明仔話：欣欣，唔好喊，我俾你食我嘅。欣欣笑住話：明仔，多謝你。佢哋你一口，我一口，一齊食蘋果。